OK，好，再一次恭喜我哋加拿大開平文化協會正式成立。OK，一齊俾個 like 我啦。OK，整個相先。1、2、3。我哋一個嗱，一齊望住鏡頭。簡單亦都係好隆重嘅一個切蛋糕嘅儀式。1、2、3 camera。1、2、3 look at the knife and down， 切落去後。係啦，我哋嘅主禮嘉賓可以一齊。Great, thank you so much, and once again, congratulations to Taiping Culture Association. 係啦，我亦都希望可以借呢一個嘅時間咧，同大家，我仲有一個剪彩儀式啊。好，我哋做一個嘅 ribbon cutting， 一個剪彩儀式。hold 住先，hold 住先嚇。呢個俾好，除此之外咧，我哋都想請喺呢個儀式之後咧，都想請我哋嘅其他嘅嘉賓一齊上台咧，有一個合照嘅。咁我哋想請前期分會主席 Move a little bit close。Tridel 嘅 你過呢邊啊？OK。都有多倫多華聯總會副主席啦，薛永立先生。1、2、3，睇住鏡頭先。開平同鄉會嘅副會長。OK， 剪1、2、3，開始。另外亦都有我哋一平同鄉會嘅朋友。OK， 拋起佢。CIPAC 嘅會長張蘇。台山同鄉會嘅副會長。簡直龍福會所會長湯年，唔係拋你個花。係。關澤輝嘅。係啦。OK，嗱，可以，兩邊可以企邊嘅。好，我哋請。再前啲啊！大家一齊影相。我哋呢啲。你用唔用啊蛋糕？如果唔使蛋糕已經影到㗎啦，唔需要蛋糕㗎啦。咁咪認證翻翻嗰個 picture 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唔需要蛋糕，蛋糕已經影到㗎啦。係啊，大家都想。多啲等時要坐到你打電話㗎。好，唔係而家影翻個 picture 然之後，呢個唔要㗎啦。我哋嘅義工去晒邊啊 ？OK， 咁我哋請我哋。唔知喎，你又會啊？係啊，即係哇！你嚇？Vita，好嚟個合照。公司㗎，不要再指揮了。係啊，夠位嘅，啲後位啊。好，因為我哋有啲朋友有提議啊，我哋話想請我哋所有開屏嘅朋友一齊影張相，我哋想問一問我哋大會攝影師點樣影會好啲咧？一陣間啊，咁我呢個哥哥你要行後少少咩？遮住佢。